其實細路仔都係一張白紙嚟嘅啫嘛。咁你自細可以俾佢接觸唔同嘅藝術嘅嘢，甚至體育啊乜嘢都可以。等佢去揾到佢自己中意嘅，然後肯定嘅，佢會去追隨嘅，然後再會發揮嘅。我諗呢樣嘢係好緊要咯。我諗等佢接觸多啲咯。唔好淨係對住個電視機啊，或者淨係聽到嗰啲即係咁狹窄嘅嘢咯。咁應該多啲各方面嘅嘢嚇，繪畫啊、音樂啊、音樂樂器都有，哇幾多種啊，係嘛？咁唱歌都有好多流行曲啊、opera 啊、民歌啊。即係我諗最緊要就係喺小學階段或者俾佢多啲接觸，然後可以培養出個小朋友嘅興趣咯。而且而家啲啲細路仔都係好矜貴，可能一個起兩個止，咁可能呢啲藝術第日就會陪住佢哋一生一世。